Mantan Lawan Grassi， 又名亦希基力高德，意思係最後的人類，源自於 Stonely Lakota 原住民傳說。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大麻城。今日行呢座山咧，其實我之前冬天咧係過嚟行過，但係而家融晒雪，我就想試下帶朋友過嚟再行多次。同埋另一樣咧，就係之前行上去嘅時候咧，去臨近山頂嘅時候咧，會見到一個類似山洞咁樣嘅物體。今日我主要目標咧就係去探下洞，入去睇下，而唔係主力上山頂嘅。但係時間許可咧，當然會上埋山頂啦。今次呢座山高度係2685米，行程距離係9.3公里，攀升幅度1110米。嗱，咁而家咧，佢哋就諗住太熱啦，就諗住準備落水。咁你見佢咧，已經得翻條孖煙通。嚟啦，勇敢啲，勇敢啲。Come on，銀仔加油！喂，落啦，等緊你拍緊片啊！咁啊，第一位勇士就落咗去啦。好波，油嘅，好冷凍嘅啲水。但係今日其實係30度啊，所以游水係絕對係正確選擇嚟嘅。行山其實我覺得有啲蠢嘅今日。第二位勇士，小心小心，咁快上返嚟嘅？啱啱就佢哋兩個落完水啦，而家就繼續行。唔知你哋睇得清唔清楚咧？就係一個係着緊孖煙筒，一個係着緊底褲行緊山。我第一次見啦呢樣，好性感，好性感。繼續行啦，越行越嗱，我越嚟越近。似着瑜伽褲咯。係喎，嗱，即係似女仔嗰啲瑜伽褲咯，其實幾性感嘅，我覺得。我哋有冇上咗？而家嚟到石河嘅位置，咁其實我有少少驚訝，因為冬天嘅時候咧，呢度係結晒冰，同埋我見係有水流動嘅上次，但係估唔到而家反而係冇晒水。係。揸車未啊？而家攀升咗大概20% 嘅幅度，不過佢哋好似已經冧冧地計，黐線，好似係。好溫泉啊！就嚟見閻王啊！啱啱上到去開陽嘅地方，穿過咗個樹林，喺呢個位呢，咁一陣間呢就會準備瘋狂上車㗎喇，繼續。所以現在呢，食少少嘢，休息一陣先。前面呢個湖呢，就係 Spade Lake， 咁啊好出名嘅。咁呢度下面就係我哋啱啱上嚟嘅地方啦。你如果睇清楚啲呢，就會見到頭先個河玩水個位嘅。而呢兩條友呢，就話體力好攰喎，所以而家休息下又拍下片咁樣樣。
家個路況好似行緊地盤咁啊！收落去，係啊，全部都係碎石。右邊咧就係大石加碎石啦。大石啦。呢兩個就唔知啦。嚟到呢個位咧，終於見到我哋今日嘅主要目的地。你見到前面咧呢個位，我放大少少睇下。其實佢又唔算一個好深嘅山窿嘅，估計係一啲禪壁咁啊！我唔知點樣形容呢個位啊，我就係想入呢一個位今日。係咪好容易咧？其實唔係特別難。唔難嘅，其實呢嚿咧伏嚟嘅，呢嚿咧伏嚟嘅，都係伏㗎，係啊，好多都係都係伏。鬆嘅。OK，咁睇下前面個隊友行成點先。前面有冇危險？前面就開揚好多㗎啦，咁啊唔使擔心。兄弟爬山各自努力，我就建議佢哋兩個咧分開啲行，尤其是現在咧係行緊一啲比較大嘅碎石路，以免前面嗰個咧會將啲落石擊傷咗隊友。我啱啱咧教咗佢哋點樣行呢啲碎石路嘅技巧，因為始終佢哋第一次行咧，佢哋好興咧係雙手一齊並用，好似爬咁樣樣。咁而家我教咗佢哋少少 skill 之後啦，你會見佢哋好快就過咗我啦，所以我可以慢慢喺後面拍片。我趁佢哋休息緊，自己去探路先。我已經打橫行，再加埋攀咗落下面一塊壁。但我認為今日最盡只可以去到呢度，影片未必影得清楚，但肉眼所見，如果要繼續落去，同行嘅兩位朋友未必應付得到。我冇理由自己一個過去要佢哋食住風等我。呢座山叫咩啊？ Mountain Lawrence 講真好簡單，我覺得同行食谷差唔多。OK， 再嚟一次。得咩話？我未攀過石。哦，唔緊要，攀石係人類天生嘅技巧嚟，就正如游水一樣。你掟個 BB 仔去泳池，基本上佢自己識得游。你哋而家就係一樣，所以點解我唔擔心就咁解咯。我係就嚟脫離青年嘅青活潑。你哋好後生啫。接下落嚟嘅時間，佢哋將要應對嘅係除咗碎石之外，仲要面對手腳並用嘅同時間，懸崖邊以及強力嘅風帶嚟嘅心理壓力。
都上到嚟山頂啦。低能啊！以後唔同阿成行山啊！哇！阿成咧行山咧，我話唔得，我寧願揸部車揸到240咧，應該都講下感受啊！阿成，喂，粗口嘅咪？係錯，好似好粗俗啊！喂，呢個唔得，呢個唔得。唉，有咩好講咧？我都唔知有咩好講啊！係好驚死咯！呢一刻都係唔知收隊啊，我唔知啊，想翻屋企啊！接下落嚟嘅行為呢，觀眾切勿模仿。我哋3個係久經訓練同埋借位翻嚟嘅視覺效果嚟嘅啫。上山容易落山難，今次呢條路線上山難，落山更加難。接下落嚟等緊佢哋嘅係落差幅度大得嚟，又不斷有沙石，所以佢哋需要面對一次又一次嘅心理恐懼同埋技術嘅挑戰。喂，咁呢個影係切就係中風噶啦，大佬！今次嘅行程我哋大概行咗8個鐘，但係如果你問我自己覺得今次嘅行程唔係十分之困難嘅，起碼未需要真係用到繩索或者其他工具先。但係對於佢哋2個嚟講，個感覺應該係地獄級別嘅感覺。但第一次行呢種難度嘅山，佢哋2個嘅表現其實十分良好。但我都係唔建議未行過呢種難度嘅山嘅人自己走去挑戰嘅。接近到影片嘅尾聲，我不禁都有一個疑問，到底佢2個仲會唔會有機會同我一齊再行山呢？阿成，再見不是朋友啊！拜拜，唔好揾我啊！以後行山咧，唔好揾我啊！佢2個收晒皮啦。講真，好撚攰。